大家好，黃精小講又同大家見面啦。上集我講咗重溫咗寒戰一二，俾大家嘅感覺啦，係嘛？相信呢兩部戲其實唔使講太多嘅，因為大部分香港觀眾都睇過㗎啦。未睇過戲院睇碟啊，睇電影台啊，都大部分人都應該睇過㗎啦。今日咧其實就係講佢哋喺10年後點解仲會開寒戰1994同埋寒戰1995，而唔係去拍寒戰3啦，亦都係講翻1994即係1995啦，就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反派係英國人，好明顯㗎啦。咁就如果佢反派係英國人嘅話咧，當時係殖民地嘅最後幾年，佢哋真係做咗好多衰嘢嘅。以我知道嘅資料，佢哋做咗好多衰嘢。解散政治部係其中一個最惡毒嘅做法。因為以前咧有啲咩嘢，有啲咩人咧香港搞事啊，咩都係政治部去。政治部咧可以做到唔跟法庭，即係唔報上去好多嘢，做咗先算，咁先至可以對付到嗰啲特務間諜嗰啲咁嘅人。如果唔係咧就盞搞嘅啫。但係當時彭定康就係咁陰毒，就係解散咗政治部。所以後來香港先至有咁多嗰啲美國特務嚟咗，美國領事館入邊好多特務嘅，最高嗰陣時有幾百人喺度。19年、20年嗰陣時咁有啲傻仔以為又可以走入美國領事館就會保護佢，點知俾人趕翻出嚟。人哋利用你啫，但係呢啲一個人嘅取向啦，我就唔喺度批評啦。咁就都講翻部戲嗰幾年咧，就真係好值得寫嘅。同埋咧嗰個寒戰3如果繼續再寫落去咧，就真係要繼續寫嗰個蔡元培同埋佢一班香港高官係捧一個新王出嚟嗰個故事㗎啦。咁就真係有少少審批上邊嘅危險。咁所以講翻94、95咧，就係過去嘅事啦，同埋喺英殖民地嘅時間啦，最後3年亦都係好多事發生嘅。佢哋就用一個有錢人被綁架嘅橋段作為一個引子啦，但係咧其實佢哋係將呢個有錢人家族謝君豪呢個家族就係寫成香港其實好多個家族嘅一個混合體嚟嘅，好多醜聞啊，好多發生嘅罪案啊，好多嘢其實係一個混合體嚟，佢唔係任何一家嚟嘅。其實係被人去綁架第一個就梗係黃德輝啦咁陳家樂做嘅呢個就係黃德輝，但係佢嗰個位置咧又係另外一個更大家族嘅女婿，佢儲咗謝君豪嘅十妹廖子妤。咁呢度我覺得係伏線嚟嘅，因為廖子妤佢喺戲裏面話佢係養女，就謝君豪個仔吳康仁咧就其實同佢有一段畸戀嘅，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範圍可以寫㗎啦。咁但係佢着筆並唔係好多，但只係鋪咗吳康仁嘅不擇手段，想攞到父親嘅認可同埋攞到嗰份家產。呢一段咧其實係向1995鋪路嘅，好明顯。我哋做編劇嘅人就都睇到㗎啦。下一集吳康仁會好多戲嘅，用吳彥祖做年輕嘅蔡元培，用呢個劉俊謙做年輕嘅李文彬。呢個安排咧其實都唔錯，因為劉俊謙老實講都係目前嚟講香港年輕一輩裏邊咧唯一一個大家都仲信佢會紅得起嘅鄭小生，因為佢又靚仔啦，戲唔錯啦，又打得下啦，喺呢個九龍城寨裏邊，咁就其實已經有晒所有優勢㗎啦。咁所以呢個好明顯係捧佢上去演一個年青嘅梁家輝，佢冇得代替㗎啦，佢冇可能有梁家輝咁快有個梁家輝咁好戲嘅。
佢樣樣都做得到可以合格，但係就冇一種驚喜，因為梁家輝嗰種演戲方法係經常俾到好大驚喜俾你嘅，而佢係好循規蹈矩咁樣做，所以咧其實佢戲係真係俾做奸嘅吳彥祖搶晒嘅。但係我又成日覺得咧，吳彥祖做蔡元培咧就有少少嘥咗。如果我咧，我會用吳彥祖做李文斌，就揾另外一個人做蔡元培嚇，即係咁樣可能會更好，因為李文斌當年已經係好有心計嘅。咁但係劉俊謙係喺嗰度先至慢慢成長，但佢已經係總警司咯喎，喺嗰度先慢慢成長，會唔會遲啲係佢老豆元彪就教佢，個個人都喺度教佢，一步一步，原來你俾人掘點啊，你俾人出賣啊，你乜好似一個傻仔咁，中間有幾場戲，我覺得其實係要將年青嘅李文斌寫得更加有機心、有算計啲，就會更加好睇。如果揾另外一個人做蔡元培咧，就可以寫得佢更壞一啲。而家你吳彥祖太靚仔啊，你憎佢唔起啊嚇，尤其是女觀眾，你唔會覺得哎呀呢個佢咁衰，唔會嘅，因為靚仔萬事足啊，頂晒㗎啦。但係呢部戲咧就動作場面好明顯就增加咗嘅都好多打。但係喺機場截嗰條心嗰場戲咧，其實就實在係太誇張。因為我身邊有一個做咗幾十年機場嘅人，佢話如果真係發生呢件事係好大鑊、好大鑊、好大鑊，冇得冚嘅，因為危險度係太緊要，同埋會成為國際事件嘅。咁但係佢拍出嚟夠驚險就得啦，睇戲唔好駁戲啦，我只能夠咁講啦。但係佢另外仲有一條線就係講有個黑幫叫老袁，其實就係夾喺呢班警察內部嘅鬥法裏邊。比較好笑就係佢揾周文健去做許其安啦，好明顯就係寫到佢真係好無能，我諗比佢真嘅許其安都或者仲要差啲，即係我做得好好周文健做一個冇鬼用又想永遠唔孭鑊嘅頭，真係精準到不得了。而演呢個老院嘅頭阮若蘭嘅王丹妮咧，演得好好嘅，都好有把戲。佢一出場面對劉俊謙嗰場，佢係壓住劉俊謙嚟做嘅，但係就係亦都同我當年有少少覺得杜琪峰用我老豆嚟做坦白呢個一樣，其實唔係太可能嘅，因為呢啲咁嘅幫會多數都係潮汕人，用一個上海佬嚟到做阿頭咧，其實就係唔 make sense 嘅唔會發生嘅。用一個女人做阿頭更加唔會發生。即係你暫時幫下手，即係個元老級嘅就或者可能揾一個女人，仲要咁後生做坐館，我相信香港黑社會唔會發生嘅。呢個係有少少童話啦，真係。咁但係佢做得好嘅，冇問題嘅我哋拍戲啫，講古仔講好聽好睇，啲演員做出嚟就得啦。我相信95裏邊咧，佢同劉俊謙會發展感情嘅，因為嗰陣年份咧，彭于晏應該出咗世㗎咯，但佢完全冇提佢冇結婚或者咩，咁或者佢就係彭于晏老母都唔定㗎喎，即係個唔敢講就係如果我寫我就會寫咯，係咁咯，佢係彭于晏老母咯。幾條線綜合起嚟咧，就變咗真正嘅主線係由頭到尾都係劉俊謙身度。我覺得1994呢部戲咧，劉俊謙孭得有少少辛苦，因為佢演出係一個好正直嘅人，而對呢個李文斌嘅嗰種深沉係唔係好配合嘅，我覺得。但係我覺得你勉強要佢演深沉或者寫到佢好深沉，劉俊謙亦都冇吳彥祖做得咁好嘅會，咁就所以可以理解嘅咁同埋係一個小生嘅戲咧，佢始終係一個咁呢部戲裏邊佢好多動作都唔錯啦，但係睇得出嚟嘅就係最精彩嗰部分啲追車飛機甚至打都係特技嚟嘅，冇乜真打，冇乜真係自己做，因為而家啲特技越做越好啦。好似追車嗰啲電單車手喺兩架車中間夾成個飛咗出去嗰啲，全部都特技嚟嘅，冇可能做嘅。同埋飛機嗰度又係全部特技，成場都係，好似唔係咁過癮咯。即係硬係我哋會中意睇到有少少實牙實齒嘅打咁樣。呢部戲就開咗一個頭啦，就係期望大家睇95㗎啦，95已經拍好咗㗎啦，我知道。
咁就可能今年下半年或者出年年初做嘅。希望9495合併起嚟會係一個閉環，係一個好靚嘅故事啦。咁下半部95，我覺得應該一定大反派就係吳康仁同埋吳彥祖兩個人聯手㗎啦，好明顯就係。咁到時睇下喺劉俊謙啊、王丹妮啊佢哋嗰啲呢邊呢條線會有幾多好嘅橋段俾大家睇啦。其實就佢中間好明顯咁樣咧，就想複製一場喺差館裏邊紮馬嘅戲，就係梁家輝同郭富城嗌交嗰場戲，變成咗就係政治部要拉劉俊謙，咁就佢哋啲重案組出晒嚟劈窩輪，劈窩輪呢件事就係其實係冇得原諒嘅，其實。好大鑊嘅，拍戲冇所謂啦嚇，咁就然後吳彥祖就出嚟解圍，但係又遇到周文健係喺度直頭話你唔好玩嘢喎咁樣嚇，嗰場戲直頭真係寫得周文健係一個好昏庸嘅一個人，咁嗰個角色老實講，當時嗰位處長其實都係幾獨善其身嗰隻嚟嘅，咁就睇緊佢都會心微笑嘅。但係嗰場咧就明顯嘅效果咧就係冇梁家輝同埋郭富城嗰場咁經典㗎啦。咁但係都 OK，都幾好睇。我個人幾中意嘅，我睇完。我睇嘅粵語版喺香港睇嘅，國語版喺內地麻麻地，到而家都好似啱啱1億到，唔係億幾啦，億幾。貓眼就預測佢會有4億幾，而家都已經褪到落3億幾啦。我覺得3億到喺內地。咁但係如果係咁樣嘅票房呢，1995就唔會好睇好噶啦。但係我當然希望1995拍得好完整啊，成為一個閉環，咁就當然可以突破呢個3億啦。香港我估計都係4000幾萬，但係我中意嘅。咁尤其是睇咗《風林火山》之後啦，咁呢部梗係好佢好多啦。希望1995會更加好。希望寒戰系列會更加成功。又講個題外話，咁就我唔知道點解陸劍青同呢個梁樂民咧，響呢個赤道同埋寒戰2之後拆檔，跟住呢10年其實佢都冇拍戲喎。佢好似傾緊好多戲，我不斷聽到有人話佢喺度傾緊戲，我見到佢又問下佢，佢又話就開啦，永遠都係咁。但10年喎，10年都未開到部戲。會唔會有啲咩原因呢？或者係佢本身有咩諗法呢？有一日會揾日，如果有機會見到佢，我都想同佢傾下偈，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好有前途嘅年輕導演。希望佢會獨立都能夠好似梁樂民咁樣做得咁好啦。安樂又冇用佢喎。呢點有少少奇怪，不過唔緊要啦。希望陸劍青會有啲更大嘅驚喜俾我哋大家睇到啦。係，精哥你頭先爆料咧就話寒戰1995已經拍完，其實實際上喺現實操作當中會唔會即係經常會出現2部片一齊拍完，第2部未出？其實唔多嘅，即係你會驚第一集萬一麻麻地，後邊嗰集唔知點算。呢個係大部分人都唔會咁做噶啦。反為話上邊一好，我哋用好短時間拍下一集出嚟，咁就機會大啲。咁就等於殭屍先生同埋有跟風嘅殭屍翻山啦，等於我嘅古惑仔同埋其他嘅古惑仔系列啦。其實喺古惑仔頭嗰9個月裏邊，我哋係出咗差唔多出咗6部到7部古惑仔系列嘅戲嘅，有啲包括埋我哋仲有古惑女啦、紅兄仔啦、龍虎砵蘭街啦、紅燈區啦，差唔多未到年尾都已經上咗7部。咁其他中就仲夾住2部《百分百感覺》。咁其實嗰年我哋真係拍咗好多戲嘅。